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松鼠望月光，其實冇咩特別嘅題材嘅咁樣嚇。咁啊見到一個嘅熒帽嘅板，咁有松鼠咁畫松鼠啦咁樣。咁啊松鼠咁冇乜嘅題材咁樣就 OK。咁啊喺呢個圍牆上邊望住一個月光啦，咁啊畫咗呢幅畫咁樣嚇。咁啊用咗個啡色嘅通啦咁樣。咁個主旨咧就係都係個月光嘅，咁但係就好似好寡咁啦，成日有個月光咁樣。咁啊畫咗一個嘅磚牆啦，咁樣係一個磚牆咁樣。咁啊松鼠就喺磚牆上邊啦，咁樣就望住個月光咁樣。咁啊個磚牆就好易畫啦。咁啊首先就塗咗嘅顏色之後咧，就用呢個嘅擦膠筆啦。咁啊因為佢磚係一嚿嚿咁樣，咁啊即係1、3、5層咁樣，佢就一樣嘅。2、4、6咧就係褪咗咁樣，即係擺上去。咁我哋就預翻呢一個咁嘅形狀啦，咁樣去用呢個擦膠筆咧就畫出嚟咁樣，即係塗咗色之後擦咁樣。咁啊呢個唔難嘅，咁都之前都畫過咁樣嚇。咁啊真係幾似一埲牆咁樣。咁啊就呢個松鼠就用個熒帽啦。咁啊如果唔用熒帽其實都唔難畫嘅，不過頭先我講就話見到呢個熒帽咁啊就畫呢一幅畫咁嘅啫咁嚇。咁所以如果用呢個木顏色咁樣就畫都唔難咁樣。咁啊跟住就畫個月光啦。咁啊而家我畫呢個月光個心得咧就同以前就唔同啊。以前咧就係好多時咧就係擦出嚟啦，咁啊擦出嚟咁樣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如果淨係個月光咁擦出嚟，淨係整啲雲咁樣咧，好似又唔夠真實啊。因為大家如果真係一個好晴朗嘅天空去睇呢個月光嗰陣時咧，佢真係唔係即係好似明月咁樣，即係黃色或者成咁樣嘅。佢其實咧就係月球嚟噶嘛嚇。你越清楚咧，反而咧佢就會越有一啲嘅深淺嘅位。咁雖然你唔係用嗰個嘅望遠鏡去望佢咁樣，咁但係咧佢真係如果喺一個晴朗嘅天空之下咧，你望住一個咁大嘅月光咧，佢係真係會有一啲嘅位咧，係一啲暗淡嘅位咁樣，好似一個月球咁樣。月球佢唔係一個發光體噶嘛，佢唔係一個太陽咁樣噶嘛，燃燒爆炸咁噶。咁所以咧就會有一啲咁樣嘅陰暗嘅部分啊。咁畫咗之後咧，有埋呢個陰暗嘅部分咧，更加去似喎。即係無論呢個立體感或者一個嘅成個光咁樣，即係更加似一個大月光咁樣。咁唔知大家覺得呢個大月光係點樣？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頻道，撳下鐘仔 ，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